好，咁而家呢度就有一個場景啦，咁我就示範一下咩叫做 pan 鏡，即係左右部攝影機咧就橫移嘅，咁而之後咧就會係咩叫 tilt，即係話攝影機咧就向上向下嘅。OK，好啦，嗱，咁呢度有一個場景啦，咁而家我就將個攝影機咧就係打橫咁移啊。OK，咁啊移過去，呢個咧就向左邊移過去嘅，叫做 pan 左啊。好啦。咁跟住咧就而家咧就向住個啲主體咧就 pan 右啊，向右邊嘅方向咧移部攝影機。攝影機嘅位置唔變㗎，只不過我係擺動嘅攝影機啫。咁所以呢個咧就叫做 pan 左 pan 右啦。OK，好啦，嗱 pan 左 pan 右，記住 pan 左 pan 右咧就係要睇住嗰個攝影機咧就向住主體嘅方向嘅。我哋而家向住呢個人嘅就左邊咧 pan 嚇，OK 左邊，OK pan 右就係咁樣啦。OK 好啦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叫做咧 tilt T-I-L-T 啊，部攝影機嘅位置不變，但係咧個攝影機咧就向上向下擺動。咁而家咧就向下擺動，呢個咧就叫 tilt down。OK 向下擺動啊嘛。好啦，見唔到啲人喎，咁啊點啊？就 tilt up 向上擺動啦。攝影機嘅位置依然都係唔變嘅。啊，棵樹好高喎，係咪？哇，有幾高啊？再 tilt up，即係話咧向上咁樣移動啊，見得晒啦，咁樣係嘛？咁好多時有時我哋要拍片咧，嗰個效果咧，有時譬如話見到棵樹先，跟住咧我哋慢慢 tilt down 就見到有一個男人同一個小朋友就喺度。咁我哋呢個鏡頭咧就叫 tilt down 啦。OK，好，係咁多啦。